大家好，我係李易老師。咁因為之前有好多朋友都私信過我啦，就覺得我八字斷事嗰方面個準確度都高嘅，好想知道我其實係點樣斷事，所以我就做咗今次呢一個八字視頻。喺呢個八字視頻裏邊，我就覺得唔算係一個教學嚟嘅，不過係一個嘅體驗。咁目的係打開大家嘅眼界啦，用另外一個角度、另外一個方式去睇乜嘢係八字。OK，咁傳統嘅八字系統呢，就好似身強身弱嘅操作模式咁樣啦，俾我嘅感覺就好似 Window，好複雜，好多筆，無論你花幾多時間同埋精力落去斷佢係身強定係身弱嘅話，最終出嚟嘅答案呢，個精準度都唔係好高嘅，攞到嘅資訊都唔多嘅。所以我論八字嘅時候呢，會用另外一個系統啦。咁喺呢一個系統裏邊呢，會同你以往所認識嘅八字系統係完全唔同嘅。咁因為喺呢個八字系統裏邊係唔需要背誦任何口訣啦，最重要嘅係邏輯分析。OK，所以如果你學咗2年八字呢，都發現冇咩成績啊，都仲未判到任何嘅命盤嘅話呢，我就覺得以下嘅內容呢就好值得你去睇嘅。咁如果你學八字超過咗10年嘅話呢，我就建議你其實唔睇都得㗎啦，係啦，因為好難扭轉翻你過去10年所學嘅嘢嘅一啲觀念嘅。好，咁我哋開始啦。咁天干地支十神就唔再講解㗎啦，我就當你哋已經認識㗎啦。咁當你拎到一個八字啦，就例如而家畫面上面嗰個八字咁樣，見到個地支子午卯酉，哇全衝，咁大運酉又嚟衝，咁連流年個子都嚟衝，咁一劈嘢咁樣，完全係冇方向，唔知點樣做，淨係知道呢個盤，哦睇落去好似唔係太好喎，麻麻地咁樣喎，係咪？入一個八字之前，我先同大家解釋清楚咩係天干地支。咁天干地支咧，好多人咧學咗咧都以為自己已經學識咗㗎啦。OK，就係知道佢係天干同埋地支，咁係實質嘅觀念完全係冇嘅。有啲人咧話喺大運上面嘅天干地支啦，就係上管5年，下管5年，即係個天干管5年啦，地支管5年。咁呢一個概念咧，其實係怪怪地㗎。咁因為天干呢係有10個嘅，地支有12個嘅，咁10個同12個其實個時間性係冇可能一半一半咁樣分嘅，咁存在一個好大嘅問號。咁呢一樣嘢我哋係唔會用嘅。咁另外一種講法啦，咁天干地支即係佢哋佔嗰個影響力啦，嗰個比例就係天干佔1/3，地支佔2/3。咁呢一種嘅天干地支嘅觀念啦，我哋都係唔會用嘅。咁我哋點樣去理解天干地支呢？咁其實好簡單，就係天干為虛，地支為實。咁我講完呢句説話呢，可能你都會覺得哇頂，即係隻字我都識啦，但係就係唔知點解嘛。咁越聽個感覺就越虛。OK，咁我哋就嚟緊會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去解釋俾大家知道乜嘢係天干地支。我哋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去舉一個例子啦，就例如而家有一個空間，OK，空間裏邊有個蘋果，咁而呢個蘋果係我哋掂得到、摸得到嘅，係一個實體嚟嘅。咁而呢一個蘋果係邊一個嘅呢？係阿 John 嘅。咁阿 John 喺呢個空間裏邊咧係唔存在㗎，OK，完全係摸唔到、掂唔到嘅。但係呢，佢係同個蘋果係有一個關聯性喺度嘅，所以就好似我哋天干地支咁樣啦。咁阿 John 就屬於個天干，咁而個蘋果就係地支，我哋掂得到，所以就係天干為虛，地支為實啦。或者我哋可以用一個符號去交代天干地支之間嘅關係，OK，就係加個 apostrophe s 咁就得啦，又清楚又容易明白，係咪？咁我哋翻去之前嗰個八字，以庚子流年嚟做例子，土日元，天干係食傷，咁地支係財，咁地支係實，即係講緊有錢嚟啦。咁而天干呢，就係講緊思想行為計劃啦，又或者係仔女有關嘅。咁整體嚟講呢，就即係講緊我可能係個仔女拎錢俾你，又或者係自己係揾食揾翻嚟嘅錢啦。咁如果假設個天干
唔係庚嘅，OK 係戊嘅話呢，咁即係咩意思呢？咁就你嚿錢呢，其實就同朋友有關嘅。如果係丙子嘅話呢，就係咩呢？因為丙係印嚟噶嘛，咁印嘅話就可能係自己嘅興趣上面，OK 咁可能係自己使喺自己興趣上面嘅錢都未定嘅。如果都仲未明嘅話呢，咁睇呢一張圖就一定明嘅。咁地支啦就係財啊嘛，OK 就即係錢啦，實在嘅。咁天干係啲咩呢？天干就係呢一個嘅食傷，食傷喺裏面嚟講就講緊係仔女啦，又或者係自己思考行為計劃上面嘅嘢，即係仔女俾你嘅錢，又或者係工作上面賺翻嚟嘅錢。咁我哋嚟一個好少嘅總結嘅先。咁記住，天干係唔會生落去地支嘅，地支係唔會生上去天干嘅，因為兩樣係唔同嘅嘢嚟嘅。咁第二點呢，就係大運唔係上面管5年，地支管5年嘅。呢兩點我哋先記一記先。好，咁認識咗天干地支之後呢，我哋翻返嚟再睇翻呢一個八字先。我哋呢就會將呢一個八字呢拆開佢，分別就係分為呢個嘅原局啦、大運啦同埋流年嘅。咁原局呢係用我哋嘅出生年月日時去推出嚟嘅。咁大運呢就會係10年轉一次嘅，流年就係每年會轉嘅。呢三樣嘢聽落去好似好容易明，但為咗大家嘅概念更加清晰呢，我係會用一個更加實在嘅例子去同大家去講解一下嘅。其實原局大運流年啦，就好似打保齡球咁，流年就係個保齡球，OK，咁原局就係個保齡球樽，咁大運就係嗰一紮嘅保齡球樽嘅其中一個，而呢一個嘅保齡球樽呢，就每10年就換一次俾你嘅，所以原局裏邊嘅所有嘅衝啦，都係唔需要理會嘅，佢係完全冇動力㗎，即使係大運嘅話，都係完全冇動力。咁動力嘅來源所在呢，主要係嚟自於流年太歲嘅，所以原局嘅衝係絕對唔會有動力嘅，呢一點一定要記住。咁當明白咗乜嘢係衝之後呢，咁我哋就講下地支嘅生剋啦。咁而家畫面上面你見到嘅嗰個盤啦，就見到有個酉金啦，酉金去生個子水啦，咁子水同亥都係水啦，咁呢兩個水加埋一齊就會剋個巳火咁樣啦。咁其實呢一個觀念啱唔啱呢？咁我就可以同大家講啦，我哋係唔會用呢一個觀念嘅。我哋嘅觀念其實係點樣呢？咁我哋如果睇生嘅話呢，就一定要用六合啦、三合啦，又或者三會去睇嘅。以六合嚟做例子啦，寅亥合木呢一點好多人都識嘅，但係好多人我着眼點就係寅加亥，OK 就會變咗一嚿木，跟住就停咗㗎啦，完全冇一個意象喺裏邊嘅，淨係知道佢係一個名詞，係一嚿木啦。但係古人講嘅寅亥合木啦，其實係一個動詞嚟嘅，意思即係水生木，因為亥係水，寅係木，咁意思即係水去生木咁嘅意思。咁我哋睇翻呢個盤啦，咁其實呢，巳酉呢係金嚟嘅，亥子係水嚟嘅，整體嚟講呢係金生水嘅。咁如果你係要係完全行得通個流向嘅話呢，其實要俾多個丑佢嘅，因為巳酉丑呢係金嚟嘅，亥子丑係水嚟嘅，所以就會成個局就會變咗做金生水啦。咁我哋又嚟啦，咁地支記住有合我哋先叫生，冇合唔叫生嘅。好，咁跟住落嚟，我哋就講下十神。十神有比肩、劫財、正財、偏財、正印、偏印、正官、七煞、食傷、傷官。咁喺論十神嗰方面呢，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呢，就係每一個十神都冇好壞之分嘅。咁好多人呢，就俾十神嘅字面上面誤導咗啊，認為某啲十神係好，某啲十神係唔好嘅。例如劫財啦，咁你聽到個劫字又點會係好呢？咁我哋認識一樣嘢呢，喺呢個世界上面呢，嗰個字面上面啊，同嗰個內容呢唔係一致嘅，好多時。OK，就好似你飲汽水飲雪碧嘅話，咁雪碧裏邊有冇雪呢？冇雪㗎嘛。OK，係啦，咁唔好俾呢一樣嘢誤導咗我哋先。如果你唔係好相信嘅話，你試下倒翻轉頭嚟諗，我哋十神係點樣走出嚟嘅呢？
主要都係由同日主相對嘅陰對陰、陽對陽，又或者陰陽配咁樣去走出嚟嘅。佢完全冇解釋過任何嘅好同壞嘅關係嘅。所以喺十神裏邊呢，淨係知道佢哋嘅意思就已經足夠噶啦。即係比肩劫財啦，就代表住朋友、同事啦、同輩啦；正財偏財就代表錢啦、解決問題能力啦；正印偏印呢，就代表住屋企啦、母親啦、內心嘅感受啦；正官七殺啦，就代表住權力、災難、物業成就啦；食神傷官就代表自己嘅行為計劃同埋活動能力嘅。咁我哋就一定要記住，十神只係説明同日主之間嘅關係，並冇好壞之分嘅。OK，咁其實一個八字嘅好壞呢，其實點樣去斷定嘅呢？咁好壞其實係嚟自於生剋嘅。咁生頭先就同大家解釋咗啦，咁嚟緊就同大家解釋下乜嘢為之剋啦。好，咁我哋就講下乜嘢為之剋啦。咁畫面上面你見到啦，辛金同人木走埋一齊啦，佢哋會有沖嘅關係啦。咁同埋佢哋有剋嘅關係嘅。咁究竟辛同人係咪有剋呢？ OK， 會唔會金去剋木呢？咁下面啦，咁有個辰，辰係屬土，亥係屬水，咁會唔會土剋水呢？究竟咁其實呢係唔會㗎。我哋真正講嘅剋，其實係講緊係刑害上面嘅剋。就例如辛金同亥，你以為係金生水啊？其實唔係，係調翻轉頭係辛金裏邊嘅庚會係劈咗亥裏邊嘅甲木，咁呢一種為之剋。未離害刺都一樣嘅，咁未係屬土噶嘛，咁土去剋水，未去害子，咁就會就真係形成所謂嘅土剋水啦。咁所以地支裏邊嘅所有刑害一定要記得好熟好熟。咁人字係有刑嘅，子卯有刑，午丑有刑，申巳有刑，申離害亥，卯離害辰，未離害子，酉離害戌。咁地支嘅三刑呢，就係丑戌未三刑啦，人字申三刑啦。咁字刑方面就係午刑、酉刑、亥亥刑同埋辰辰刑嘅。咁認識咗生剋嘅觀念之後啦，我哋就嚟到一個最精彩嘅環節啦，就係真真正正去點樣去拆八字啦。先嚟第一個八字，咁呢個八字呢，係之前我喺其他小組上面都批算過嘅，係喺一個素未謀面啦、未經交流嘅情況之下啦，去斷佢之前發生過啲乜嘢事嘅。咁當時我係斷過2015年啦，係破過財嘅，而且出現過好多嘅麻煩。咁最後俾我嘅回覆呢，都係話我講得好啱嘅。即係無論係個時間同埋事情都係講得好準嘅。咁我就嚟講解一下我斷之前嘅思路啦。咁以打保齡球嘅概念為例啦，2015年乙未年天干係官殺，地支係比肩劫財。咁呢一個天干地支嘅組合呢，就有機會呢就會係同災難有關，因為天干係月啊嘛。咁而呢個災難係嚟自於邊個呢？就有機會係同時。好。咁我哋了解完天干地支之後咯，咁我哋就要好似打保齡球咁樣，咁未係一個保齡球碌落去，咁碌落去嗰下呢，就會撞到所有嘅保齡球樽，咁我哋就未先嚟對一對下大運嘅人，未同人係冇反應嘅，所以我哋就唔需要理啦。咁未同連柱嘅地支人有冇反應，都係冇反應嘅，所以我哋就唔理。咁未去同月支嘅戌有冇反應？有嘅，呢個有反應嘅。咁未同我哋嘅日支嘅子有冇反應呢？有反應。咁未同酉嘅支有冇反應呢？係冇反應嘅。所以我哋就會得出一個總結：戌同未係有刑嘅，子同未係有害嘅。所以呢，最後得出個結果呢，就會係知道一樣嘢，就係佢同朋友之間同時係出咗啲問題嘅。咁同埋另一樣嘢啦，子係佢嘅財，仲有原局唯一嘅財，所以未去害子係會因為佢嘅朋友同事啦，而令到佢破財嘅。所以最後得出嚟嘅結論呢，就係佢2015年係有好多麻煩，同埋會破個財嘅。
咁我哋再嚟多個例子啦，都係我喺網上面判過嘅，都係零交流純睇八字而斷出嚟嘅。咁我就斷去2018年啦，係有個異性去走近佢嘅，但係最後呢係冇喺埋一齊嘅。咁佢最後嘅回覆呢都話係啱嘅，係斷中咗嘅。咁我哋就睇下呢個八字點樣去做出嚟啦。咁我哋同之前一樣啦，睇下嗰個流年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先。咁流年啦，對翻個日元啦，其實就係劫財嚟嘅，無論係天干地支都係劫財。咁第二啦，我哋好似打保齡球咁樣，地支嘅戌逐個逐個咁樣對入去佢原局同埋大運嘅。咁我哋首先啦，將個戌對入去大運下面地支嗰個酉。嗰個酉係有關係嘅，戌同酉係有關係嘅。咁年柱嗰個地支啦、午啦同戌啦有冇關係？係有關係嘅。咁呢一個關係咧，合嘅關係嘅。咁呢一刻嚟講咧，我先唔講合嘅關係啦，我哋主要先講下一啲重點問題所在。咁月支啦、子同個戌係有冇關係咧？冇關係。咁日支嘅酉同個戌有冇關係咧？有關係。咁時支嘅卯同個戌有冇關係？係有關係嘅。咁當然啦，都係合，所以我就先唔講嘅。咁我主要講嘅嘢係啲乜嘢呢？就係有離害戌啦。OK，點解我會判佢可能係有個異性走近，然後可能最後冇走埋一齊呢？咁個原因就係流年係劫財嘛，劫財陰陽配，咁對於佢嚟講係異性，係咪？咁呢一點明白啦，冇錯啦。咁有離害戌又點解呢？有其實係嗰個女仔嘅食傷，食傷嘅意思就係佢嘅行為計劃諗法去刑害咗佢嘅異性，所以呢，嗰年呢，可能就係佢表達出嚟嘅嘢，可能佢表達出嚟嘅行為呢，就嚇走咗埋身嘅嗰位異性啦。咁相信大家都理解咗我之前所講嘅八字概念啦，同埋兩個實質八字運作嘅例子啦。咁呢兩樣嘢，當大家理解咗之後，再嘗試運用嘅話呢，都可能會遇到一啲問題嘅，就係有時得，有時唔得。咁係正常嚟嘅，因為呢一樣嘢呢，只不過係佔我嘅認知呢5%嘅啫，即係好似學武功咁樣。而家呢一刻嚟講，我淨係教你點樣打出一個右直拳啫，仲未有其他招式話俾你哋知。咁如果假設你係遇上一啲再複雜少少嘅八字嘅話呢，單一招係唔夠㗎，即係可能係 total 有20招嘅話，你要學晒20招嘅方式，係你先可能會拆得到一個八字。但呢一刻嘅話，我會覺得理解咗生剋嘅觀念同埋十神嘅睇法呢，其實對你去拆八字嚟講呢，都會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咁我哋總結下之前講嘅內容啦。咁一共有7個點，大家一定要記住嘅。第一點啦，就係天干係唔會生落去地支嘅，地支都唔會生上去天干嘅。第二啦，大運唔係上管5年，下管5年嘅。第三啦，原局嘅沖係唔會有任何嘅動力嘅。第四啦，地支合先會叫做生，冇合係唔叫做生嘅。第五點啦，十神只不過係説明同日主之間嘅關係，係唔會有好壞之分嘅。第六點啦，八字上面嘅剋啦係嚟自於刑害嘅。第七點啦，所有嘅動力所在係來自於流年太歲嘅。咁最後都講下啦，咁呢次係我第一次發視頻嘅，咁係希望可以俾到一個新嘅角度，大家去理解乜嘢係八字啦，係啦，咁對八字嘅領域有一個新嘅體會啦，咁就係咯，多謝大家嘅觀看啦。咁我之後都會係會嘗試下抽多啲時間出嚟，可能係做一啲短片啦，咁去再細緻咁樣去解釋八字裏邊一啲嘅好容易俾人混淆嘅概念咯，係咯，好多謝大家。